錄緊啦，錄緊啦 ！Hello，大家好啦！啱呢個組合啦，好啦，好多嘢又係啦，喂 ，yes， 又有一粒寶珠 ，yes， 之後我哋有3粒，即係我剩有1粒係多嘅。我4粒喎。我哋多咗1粒啫，寶珠好多寶珠。Hello， 我唔記得講呢句先。Yes，Hello， 唔講咗啦咩？大家又嚟啦！啱啱嗰隻頭先啊，唉，就你啊，冇播啦！快啲撳啦，快啲撳，攞完獎就得噶啦。準備啊！你撳抽碼嗰度啊！我買晒啲嘢先。留低啦，跟住呢隻啦，呢隻啦，哇，超多錢！啱啱好可以抽一抽，嗱，我哋成啦，係我哋預備，打定最出，開始。我有5星。係啊 ，Oh my God 咋？啊哈，你冇5聲啦 ，baby。OK， 可以係咁，果然係咁 ，OK， 唔緊要。啊，我哋有陌生人喺後邊，一個陌生人喺後邊。我哋好多錢龜啊！超多錢。又有一張。嘅大成功，係啊，你走開啊，陌生人，靚妹，呢隻咧就係我家姐啦，算啦，大閃，係咧就係我家姐啦，好啦，唔知做咩啦，好啦，我哋係啊，咁樣。我而家打嘢，打咩啊？最渣嘅，你就咯，唔好啦，不如我哋而家咧就會轉 game 噶啦，轉咪卡啦。唔係。Yes, the big guy, take the march, big stop。大家好，我哋馬克夫，我而家新嚟啦。我哋其實都仲係同一個片嚟，我哋都有出發噶啦嘅，所以咧，有隻 BB 仔啊！我一陣會拍拉面劇同埋寵物聯盟嘅，寵物聯盟都話而家超過啲人，只係人民版、真人版啫，寵物人民幣。所以人民幣啊，俾我人民幣。係話其實都啱啱咧。你快啲食飯啦！快啲食飯。開始。有你玩啊嘛。SG 我哋玩 SG 咯。我哋 SG 開始啦。我哋。喂，佢拜拜噶啦。佢就唔會拍片噶啦，以後我就唔會 at 佢拍片噶啦。跟住我冇。有咩？梗係呢個咧。唔緊要，我哋嗱教大家秘訣，你睇下我幾型咧。呢塊其實，我都係另外一部啦。你玩咩啊？你玩住怪物彈珠啊？可唔可以 download 嘢㗎？呢個係咩㗎？嚇？你頭先嗰個咩嚟㗎？你幫我 download。呢個 Minecraft 唔得㗎。
我哋等一陣先啊。嗱，我哋而家仲有1分鐘啫。到講完1分鐘之後打爆其他人，兇人喎。等陣先。咁我哋咁話冇咗6分鐘喎，9分鐘我哋仲有9分鐘係嘛？應該夠㗎啦。咁我哋淨係拍1場啫嘛，每日都係淨係拍1場啫嘛。係。我哋最少都1場應該 game 就得。我唔會0場嘅 game 咁少嘅，因為咧我啱啱拍咗怪物彈珠一陣，就抽咗少少嘢。不過咧，另外寶寶咧，原來咧係一隻4星嚟，所以唔會抽咗。我想問下啲職業題啊。之前咧我好似有個人咯，邊個啊？阿楊永啊，阿永恆係阿永恆啊。佢擔咗有殺氣童話堂妹，BOB 搞怪全音，乜東東嚟㗎？我而家先見到佢啦。睇下，我發現我哋成個遊戲最勁嘅嘢，哇！天空格靚啊！喂，你睇下，你係咪嗰位叫我啦？係咪永恆嗰位咧？就係咪 download 呢個啊？係啊，我都好想 download 睇下。好啦，我哋上翻嚟啦。好啦，究竟會唔會贏呢？我哋有傳説中差啲跌喎我哋有傳説中嘅打火機。佢用 well。仲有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咪金衫啦，呢個係啊。弓嚟啊！有喎。有用㗎。嗰個唔係，我好似工作台喎。弓嚟㗎。我而家單呢個啦。我唔好講出嚟啊！我媽咪鬧啊！冇單咯啦，冇單咯。喂，好似下邊仲有人喎，有冇人？哇！咁快殺死人 ？No！ 我用塊煙埋先，唔好再慢吞啦。食雲吞，唔好再食雲吞啦。但係點解冇傷嘅？點解大家見唔見到傷啊？我見到少少。冇啊，係咪啊？就係見到中間嗰度有啲傷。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嗰啲中間嘅傷。你確定要過去睇？真係有人喎。對面都有啊，嗰邊都有啊，全部地方都有人咯。睇嚟我哋只要匿埋。我睇下會唔會打死一啲人先，因為佢着火。走啊！你而家走啊！究竟可唔可以贏咗呢個比賽咧？阿 Sam 而家都幫我加油緊，係咪啊？你講。我而家有啲事。阿 Sam 而家就繼續玩緊啲唔知乜鐘啦。仲使講？你仲講啊？你擺啲花喺度，呢度，整第2頁，擺第2頁嗰度。第2頁啊！OK， 擺喺度。我而家拍個蠟冰就先。OK， 我哋拍。哇！救命啊！點打？你熄聲啦！你熄聲啦！我哋因為而家冇課，你冇耳機啊！你熄聲啦！因為你會騷擾到嗱，我隔離嗰位咧，而家咧就揾緊 Ranger。你哋應該識 Season 3啊！你哋應該識 Rangers 啦。嗱，但係咧嗰部機咧有可能係渣嘅，係英文版嘅。係。但係唔知佢識唔識睇英文啦？我真係整好靚啊！我仲有撫摸台。呢個位係好靚。好啦，我哋點咧？我都冇經驗。點解冇傷啊？點解冇傷嘅？啊，呢度
終於都發現一個箱啦，只有劍 ，yes， 有劍，有符，好唔咧。要，呢條褲帶，呢啲有乜好？呢啲咩嚟㗎？有箱喎。你攞去睇下先。啊，仲係錢，我收咗幾日啦，都係錢。呢隻咩嚟㗎？你啊，應該唔夠打啦，我嗰啲裝備咁樣。係好悶啊！我就玩其他啦。咁咩？冇嘢玩。啊，想唔想咧？而家咧就唔知玩咩啦，好悶嘅。咩？你做咩啊？我呢部係呢部。哇！有啊！係未啊？未，下月尾。好明顯同你講一句未咯。你有冇嘢想㗎？冇啊，即係影裏邊啲，影出邊啲。做乜嚟㗎？冇啊。啊！我咪之前同我哋講過啲嘢。咩啊？嗰個咪我家姐啊！冇啊冇啊！耳機嚟嘅唔準用啊！喂呀，你唔準用你幫掛翻佢嘅仔先。哇！啊，Ray Ray 啊，而家唔知做乜。我而家想睇仲有幾多分鐘3 minutes， 4分鐘幾多？3分鐘咋？2分仔啫喎，即係話我點玩呢？我而家有個問題想問大家，究竟我應該要點玩呢？如果想加入我哋嘅Termite 嘅聲聲咧，咁你就要訂閱啦，過嚟海景樓9樓。冇啦。對唔住，我哋係乜冇嘅，係咪？我講錯咗。No， 我哋唔講，我哋係咩？我哋嘅係邊？好冇？嗰樓咧係呃人嘅。啱嗰個咧唔關事。個海景樓咧其實唔係一間屋嚟㗎，係一間棟樓嚟。一個好舊嘅。先我哋咧就而家咧就繼續啦。點算啊？邊度有箱啊？我咧而家喺度畫緊箱，唔係嘅話，我咧就驚。哇塞，咁快！1分鐘，拍片面都冇晒啦，大佬，我唔想輸喎。1分鐘，剩翻2分鐘啫喎。1分鐘啊！剩翻1分幾啫喎。喂，搞錯！喂，求你俾翻啲箱我，係咪？俾箱，你俾翻啲箱我好喎，係咪？人哋啊，而家好想箱嘅。人哋差唔多貼裝都齊晒啦。我中意啊！呢度呢個有箱嘅。問題我而家跑唔跑得最重要？我唔係喎，嘢食，而家好重要。喂，大佬咁快？4秒。食。